英女王紅橙黃綠青藍紫，我冇叫你咁樣着，但係有時冬天咧，你可以買到一啲類似咁樣嘅衫。咁你覺得嗰日冇乜特別嘢，又唔係話特別要好即係好formal嗰種嘅，咁你可以着下成套 suit 有少少顏色嘅，就唔好太撈嘅顏色就得㗎啦，唔好太鮮嘅顏色就得㗎啦。咁你見到都係一條 pencil pen 就唔係闊嗰啲，到嗰個腳眼就停嗰啲叫 pencil pen 啦。咁呢啲係絲絨啦，或者唔同嗰啲啦。重要場合唔好着新衫，或者着件你唔知會點樣表現嘅衫。Kate 嗱，我哋好中意嘅呢一位皇后啦。但係真係抱住個 BB 落飛機，做咩要着件咁嘅裙？我真係其實好驚佢出油水。如果我係佢個即係時裝顧問咧，我一定唔俾佢着。另外一次又係喺機場，條裙就吹到飛靚㗎嘛。有一次咧，我都唔擺咁多相。另外一張就係我有一次喺北京外交學院就係講佢。有一次咧，就同個先生同佢成個皇族嗰啲人咧去獻花，即係表現啲係即係戰士立功嗰啲。佢着條白色嘅裙，又係吹到亂晒龍。咁我諗係時候佢要將啲裙咧着翻啲好似佢個奶奶戴安娜王妃嗰啲貼住隻腳嗰啲，即係 pencil skirt。因為咧闊嘅裙真係要睇天氣，如果砰咁吹嗰陣時候咧，你同個客一齊，你都唔知撳邊度係咪啊？咁所以你自己注意下啦。好。